各位弟兄姊妹早晨，請聽我讀宣召嘅經文。耶和華啊，你是應當稱頌的，求你將你的律例教訓我，我用嘴唇傳揚你口中的一切典章。詩篇119篇12到第13節。請大家靜默，我哋聽詩班唱主在聖殿中。我哋一齊唱一首嘅詩歌，去讚美我哋天上邊嘅父親。喺世紀頌讚嘅第21首，讚美天上君王。請大家起立。讚美在天上。
請繼續站立。我哋低頭，我哋一齊去禱告。我哋嘅主，你係君王，你係拯救我哋嘅主。主啊，我哋一齊去將心意去到你嘅前面去獻呈。主啊，我哋獻上感恩，因為你醫治我哋，因為你救贖我哋，呢個係好深好深嘅心恩。願意我哋一路去歌頌你，一路去頌讚你，你係永生王。主啊，我哋見到生命係好飄渺，就好似花一樣，風一來就會消逝，但係唯有主你永不改變。讓我哋一齊去敬拜，一齊去稱頌你。我哋時刻親近主，去到你嘅面前去俯伏敬拜你。主啊，我哋同心同意一齊去稱頌讚美你。求主你帶領我哋今日嘅崇拜敬拜，求主你悅納我哋嘅敬拜，要讓主你嘅說話去到每一個人嘅心裏邊。我哋咁嘅祈禱交託係奉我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而求，阿門。請坐。跟住係讀啟應經文，我會讀啟，請會眾讀應。耶穌說：你們禱告的時候，要說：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然而，我們只有一位神，就是父，萬物都本於他，我們也歸於他。父親怎樣憐恤他的兒女，耶和華也怎樣憐恤敬畏他的人。耶和華，現在你乃是我們的父，我們是泥，你是窯匠，我們都是你手的工作。你們雖然不好，尚且知道拿好東西給兒女，何況你們在天上的父，豈不更把好東西給求他的人麼？因為他叫日頭照好人，也照歹人；降雨給義人，也給不義的人。跟住係獻唱，教會詩班會同我哋去獻唱一首嘅詩歌：你的罪雖像朱紅。你
跟住係奉獻。今日嘅奉獻有兩個嘅奉獻袋，第一個係屬於主日獻金，第二個係屬於差傳嘅獻金。主理奉獻係蔡淑芬姊妹。喺奉獻嘅時候，我哋唱一首嘅詩歌，詩集第458首《教會根基》。同唱458首《教會根基》。我哋一齊低頭為奉獻祈禱。親愛嘅巴父，我哋多謝你，多謝你係愛我哋，你與我哋同在。主啊，你係愛我哋嘅緣故，以致你願意捨身喺十字架上邊，為我哋釘身喺十字架，以致我哋能夠得着有聖潔。主啊，我哋亦都為到我哋呢嘅每人嘅需要，以致我哋真係我哋心靈上面憂傷嘅，你除去我哋。主啊，你愛我哋，亦都每一天嘅與我哋同在。主啊，我哋唔單止喺身體嘅需要，主啊，你都讓到我哋每一天嘅需要，你都賜俾我哋。我哋多謝你。主啊，台上邊嘅我哋嘅奉獻都係少少我哋嘅心意。主，我哋都能夠讓呢啲嘅奉獻都係放喺教會嘅一啲需要上邊。主啊，你都
帶領我哋，讓我哋能夠智慧聰明嘅去用呢一啲嘅奉獻。主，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嘅名祈求，阿門。以下落嚟係讀經，今日經文喺舊約聖經出埃及記32章1到第10節，請聽我讀。出埃及記32章1到第10節，百姓見摩西遲延不下山，就大家聚集到亞倫那裏，對他說：起來，為我們作神像，可以在我們前面引路，因為領我們出埃及地的那個摩西，我們不知道他遭了什麼事。亞倫對他們說：你們去摘下你們妻子兒女以上的金環，拿來給我。百姓就都摘下他們以上的金環，拿來給亞倫。亞倫從他們手裏接過來，掏了一隻牛犢，用雕刻的器具作成。他們就說：以色列啊，這是領你出埃及地的神。亞倫看見，就在牛犢面前築壇，且宣告說：明日要向耶和華守節。次日清早，百姓起來獻燔祭和平安祭，就坐下吃喝，起來玩耍。耶和華吩咐摩西說：下去吧，因為你的百姓，就是你從埃及地領出來的，已經敗壞了。他們快快偏離了我所吩咐的道，為自己掏了一隻牛犢，向他下拜獻祭，說：以色列啊，這就是領你出埃及地的神。耶和華對摩西說：我看這百姓真是硬着頸項的百姓，你且由着我，我要向他們發烈怒，將他們滅絕，使你的後裔成為大國。經文讀畢。今日講道嘅題目係偷天換日，為主證道嘅係我哋嘅主任牧師羅泰賢牧師。我想問下大家咧，當我講到瑞士呢個國家，你會諗到啲乜嘢啊？諗到朱古力，諗到好好嘅風景、雪山，仲有啲咩奢侈品啊？手錶，邊個戴緊呢個瑞士金錶啊？大家都知道啦，瑞士特別係日內瓦咧，係一個即係鐘錶業嘅中心。咁啊，即使咧而家我哋唔興戴錶啊，有手機啊，或者之前咧係用呢啲嘅即係石英錶啊，但係仍然咧係保留住一個係好名貴，一個咧係好奢華嘅一啲嘅鐘錶。咁啊，大家都知道啲鐘錶可以賣到咧好貴，幾百萬啊，都成千萬都有，視乎你裏邊有幾多個鑽石有嘅卡喺裏邊，係咪？咁但係原來咧，佢未成為鐘錶呢個嘅鐘錶業中心之前咧，瑞士日內瓦咧係由珠寶中心咧係開始演變。喺當時喺歐洲嘅情況係演變落嚟。咁講緊呢件事情咧，就係一件好耐之前歷史嘅事件，係可以講係一個宗教改革啊，帶嚟一個誤打誤撞結合出咁即係特別嘅改變，由一個嘅珠寶中心，歐洲嘅珠寶中心，成為一個咧係鐘錶業中心，至後來成為世界嘅而家奢華嘅鐘錶業嘅中心。佢係因為一道嘅禁令，一班嘅難民同埋唔同嘅手藝一齊結合咗出嚟，造成今日嘅情況。因為禁令係乜嘢呢？當時係16世紀初，大家知道係宗教改革㗎。咁啊，響德國馬丁路德開始宗教改革，
所以由天主教去引申出嚟係有新教啊，我哋今日講嘅基督教。而瑞士約翰加爾文咧係一個宗教改革家，咁佢喺當時咧都係令整個嘅瑞士咧，即係同喺一個大公教會裏邊咧係演變一個嘅即係新教咯，咁啊佢基督教。咁喺當中瑞士受到加爾文好大嘅影響。喺當時加爾文就睇到瑞士係呢個嘅珠寶業咧係好盛行，但係珠寶就我嚟做乜嘢嘅咧？大家買到嘅珠寶咧，咁當然最好嘅機會就會帶晒上身嗰度嚇，咁方便咧可以睇到哇！我有即係有呢啲嘅即係鑽戒啊，有啲嘅耳環啊，啲嘅好靚嘅頸鏈啊，一來咧就係可以炫耀下自己咧有咁嘅身份地位或者咁嘅財富啊。咁喺加爾文嘅影響底下咧，當時咧就政府出咗一個嘅法例，叫限制奢侈法。限制奢侈法，咁呢個法例咧就佢係反對咧任何好多嘅奢華虛榮嘅嘢，即係聖經都教導啦我哋唔係咧要帶好多嘅裝飾啊，係好多嘅即係財富去即係去裝身啊我哋自己。咁佢哋當時係崇尚一種叫清教徒嘅即係生活啦，樸素嘅生活咁樣嘅做法。咁所以咧就限制佢哋，所以呢個珠寶業咧，突然間咁樣限制底下咧，就式微啦，當然嚇，咁珠寶式微。咁但係同一時間咧，到即係當時1541年啊，過咗幾年之後咧，法國咧又有宗教改革，但係法國嘅宗教改革咧就係呢一班新教徒咧就被逼咧就要即係要去受到迫害啦，佢唯有咧就逃跑，就跑到嚟呢度瑞士呢個地方。日內瓦嘅地方，而當中裏邊有好多嘅新教徒咧，佢哋咧係特別係一啲嘅工匠，係邊啲嘅工匠咧？係鐘錶業嘅工匠。佢哋對於佢嘅鐘錶齒輪啊，或者嗰啲嘅機械咧，係好好嘅手工。喺當時嚟講係歐洲最好手工呢班人。咁嚟到一個嘅瑞士裏邊咧，咁諗下嗰班珠寶商就有啲頭腦諗下，咦？不如將呢啲嘅珠寶點放落隻鐘錶度，咁變咗咧，我哋咧就唔會受到限制啦。因為鐘錶咧，我哋係要戴嘅，要睇到嘅，會有準時嘅我哋咧有時間觀念嘅咁樣。咁咧就於是咧就咁樣結合咗。咁所以你睇到咧，當時咧就一拍即合，日內瓦由即係一個珠寶業中心，雖然停頓咗，好快就變為一個嘅鐘錶業嘅中心，但係嗰個鐘錶中心更加叫奢華嘅鐘錶業嘅中心。咁合法地炫耀佢哋嗰度嘅奢華喺裏邊。咁所以咧，佢哋以前係戴呢啲嘅頸鏈啊，戴呢啲嘅首飾啊，係炫耀自己財富。而家咧，佢哋唔係咁做，係戴一隻手錶嚟去炫耀自己有嘅財富。但係美其名佢哋話：我哋係要即係準時啊，我哋咧要睇啲時間啊咁樣。所以呢個嘅歷史裏邊咧，會睇到同翻頭先所講一段出埃及記，摩西準備下山，而山下嘅百姓竟然咧係去做一隻金牛犢去敬拜，好類似嘅地方。因為始終人係需要係喺嗰個人嘅心裏邊，仍然有個罪性。係中意去即係炫耀，中意有呢個嘅敬拜偶像，中意有物質嘅崇拜，可能多年都係不變。所以我哋今日嚟講，仍然係成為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學習嘅地方。所以我嘅題目叫做偷天換日，偷天換日大家明白，即係比喻咧，好似用一個好大膽、好巧妙、好隱蔽嘅一個嘅手段，暗中咧係去即係操縱一啲玩弄嘅手法，改變咧呢個事物嘅真相所以咧變咗瑞士佢哋嘅鐘錶業美其名係我哋要有呢個時間嘅觀念，但係中間係仍然係一種奢華物質嘅崇拜。以色列人嘅信仰屬靈嘅生命裏邊，亦係喺呢件事睇到佢哋暗中企圖嗰個改變嘅真理，係去滿足到佢哋一己嗰個嘅私慾。
好啊，咁啊題目我哋係分開3方面啦。第一就係放肆嘅民，第二咧就係偷換概念，第三咧就係沉重代價。點解係放肆？你會睇到第一節裏邊所講即係百姓見摩西未見人啊，就開始有啲意欲想咧係自己嚟啦，唔需要摩西帶領啦，唔需要咧神帶領啦，要自己咧係引路啊。咁啊，講翻呢段嘅經文嘅背景，大家會留意到知道啦。當然神已經係宣告咗十誡㗎啦，當時嚇。咁啊，神宣告十誡喺出喺佢哋20章嗰度啦。但係佢宣告好特別嘅喎，大家知唔知神係點樣宣告十誡㗎？當時佢係咧親自自己去講俾班百姓聽嘅。咁咧就跨越咗時空嘅，直接咧係向呢班百姓講出嚟宣告啊！唔係藉住摩西咧抄寫咗，跟住摩西自己即係揸住呢個法版係去講出嚟嘅。當時啲百姓咧就聽下咧就感覺係點樣咧？感覺好驚啊！哇！呢啲嚟自咧即係天上嘅聲音，令到佢哋咧係好驚，覺得呢啲聲音好威嚴啊！嗰啲嚇到佢哋咧即係呆晒喺度。咁而當時佢哋就同摩西講：喂，不如摩西你同我哋講好啦，唔使由神親自嚟講啦。因為咧我哋真係驚啊！啲聲音隨時就好似大聲少少，我哋都嚇親心臟病啊咁樣。咁所以咧後來就神就話：好啦，摩西你就上山啦，就去將神所講嘅説話同百姓講嘅説話咧，就透過摩西。所以摩西咧上落好多次上山落山。最長一次就係響24章嘅記載，佢有40晝夜啦，就係呢段時間。摩西咧就係主要當然上山咧有2件事嘅。第一個就係頭先所講，神親自將翻嗰10誡咧係摩西咧係抄寫翻響一個嘅法版，呢個木版裏邊。嗌帶翻落嚟，作一個憑據啊，同一個立約。咁另外咧就係講咗大段咧好繁複同埋咧係好詳細嘅會幕嘅設計，同埋咧祭司嗰個嘅條例等等講俾摩西聽。所以出埃及記咧去到一啲位置，我哋覺得哇，聽好多呢啲嘅條例咧就即係好似好難讀落去啊。跟住申命記又講一次喎咁樣嚇。所以咧你就會覺得好困難嘅時，我哋讀聖經出唔到埃及。好，咁跟住咧就響山上啲嘅，即係喺山下嘅人咧，就見到摩西咁耐都未翻嚟嘅時候咧，就心裏邊咧，你話佢哋好驚恐又好，佢哋咧好似咧係等得唔耐煩又好，或者佢哋信心冇辦法咧係維持到咧係去即係去跟隨呢個睇唔見但係曾經同佢講過説話嘅神。佢哋咁多嘅猜測，甚至話摩西會唔會死咗咧？咁樣咁嘅想法，唔怕萬一，唔怕1萬，最怕萬一死咗啊點咁樣。所以咧就催促亞倫咧，不如我哋自己做一隻睇得見、摸得到，唔使等啊，即刻可以咧，即係有求必應，去滿足到我哋自己嘅金牛犢呢個嘅假神。呢度裏邊睇到呢班嘅百姓係唔想被帶領，所以係放肆嘅民。所以佢哋話：起嚟啦，我哋做一個神明喺我哋前邊引路啦咁樣。咁咧就係去表示咧，我哋仍然咧係有所跟從嘅。但係我哋會睇到佢啱啱其實都聽完咗神所講嘅10誡，你就已經犯下第1誡不可信靠別的神。第2誡不可為自己雕刻偶像，係嘛？甚至第3誡唔好妄稱神嘅名字都會犯咗呢個情況。咁佢哋當然就用晒自己身上嘅金銀嚟到咧係去鑄造咗一隻嘅金牛犢出嚟嚇。呢個咧就我嚟敬拜，明知一個嘅即係你話10誡呢個嘅律法底下係唔容許嘅。但係佢哋公然犯罪，但係當然佢哋會一個嘅自己有個藉口去做呢件嘅事情。點解佢哋知道有10誡，聽過神嘅聲音，唔可以拜偶像？但係短短40日
就破戒咧，就犯罪咧。佢哋可能係咪覺得等得唔耐煩咧，失咗內心裏邊嗰種安全感咧，所以佢哋要有個金牛犢。有時等待係唔容易嘅，等待係痛苦嘅，睇唔見嘅嘢咧更加咧係焦慮嘅，睇唔到結果咧又係令到我哋咧係好煩躁嘅。所以今日我哋現代人特別基督徒，我哋有時喺我哋嘅信仰路程裏邊係需要等待，需要喺睇唔見裏邊你要有個信心，一個憑據喺度，有一個嘅實質嘅喺度。但係我哋有時卻唔能夠咁樣做到。或者我哋有時禮拜日返到教會裏邊，我哋敬拜，我哋去聽道，我哋返主日學，我哋都知道聖經嘅説話，俾我哋一時嘅感動，一時嘅提醒。但係去到禮拜一開始返工，好多嘅嘢即係生活上嘅好節奏好快，好多嘅嘢咧，我哋發覺唔能夠好容易咧喺我哋嘅手掌握裏邊。我哋又唔知道前面嘅路點樣走，有時喺一啲嘅即係好多嘅決定裏邊。我哋心裏邊好想好快即時，即係有個答案俾我哋嚇。但係咧有時我哋又唔願意係多讀聖經，唔願意咧係喺禱告裏邊等候神嘅聲音。於是我哋會覺得即係生活裏邊又會咁嘅情況。有時好唔實在，有時好空虛，有時咧係聽唔到神嘅回應，好似離我哋好遠，所以我哋就好難忍受得住咁嘅情況裏邊。我哋等待唔到神喺呢檔當中嗰個嘅聲音於是我哋就好容易係受到世界好多嘅影響，好多嘅即係誘惑。咁而家世界盃期間咧，最大嘅誘惑係咩啊？賭波你話唔係？最大誘惑就係唔瞓覺睇波啫，唔係啊，係賭波。所以聽到人講話幾比幾之後，跟住話我琴日買咗幾多咁樣嚇，或者琴日我輸咗幾多咁樣。跟住佢仲有另一個結果㗎嚇，球賽嘅結果係另外佢自己有一個結果，呢個係賭波嘅結果。所以今日我哋都要留意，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借住啲嘅事情咧，係去滿足我哋自己，因為一場波好快，90分鐘，耐啲120分鐘完咗就知道結果㗎啦喎，知道結果你就知道你自己賭波嘅結果。咁咧，所以咧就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就會咁樣，當我哋遇到呢啲咁嘅即係生活嘅壓力，呢啲等待嘅時刻、無聊嘅時候，我哋會揾一啲嘅刺激尋找，或者唔係講世界盃啊，我哋平時有啲時間，我哋又會揸住手機咧，就不斷喺度刷手機啦，係咪？手機裏邊有啲乜嘢東西咧？而家有好多人睇嗰啲短劇啦、短信啦，不斷一路睇一路睇。即係睇極都唔完噶嘛，係咪？咁會咧瘋狂嘅去睇手機，或者咧係打遊戲啦遊戲機，或者咧係點啊？即係喺網上購物啦，淘下有乜嘢好咗呀嚇？呢個咧就真係幾好嘅，即刻帶嚟個滿足。哇！買到最平嘅嘢啦，咁好開心。咁跟住咧就好快又會送到屋企啦，咁一種滿足感。呢個嘢係我哋今日係去填補我哋嘅滿足一種嘅金牛犢嚟嘅，係代替咗一位要用我哋信心等待嘅神。呢個就係我哋覺得呢啲咁遲咁慢嘅，即係嚟到我哋屬靈生命呢啲神嘅話語聲音，實在咧係幫唔到我哋。呢個係我哋今日嘅屬靈嘅危機。咁另一方面，當然佢哋除咗唔係順服神嘅帶領，等候唔到神嘅帶領，亦唔甘心響神嘅僕人裏邊嘅帶領。你睇佢哋後邊跟住講一句，因為領我哋出嚟埃及嗰個摩西，我都唔知道佢遭遇咩事。講得粗俗啲咧，或者應該更加貼切啲，我都唔知帶我哋出嚟埃及嗰隻嘢啊，我都唔知佢而家死咗去邊。係咁嘅意思。那個摩西係一個完全唔尊重嘅講法嚟嘅。因為的確咧，百姓佢哋係對神嘅僕人唔信任，同埋一種急躁嘅想法喺度。但係當然背後佢哋唔甘心係神嘅僕人帶領。點解係摩西帶領我哋咧？係咪？點解神係揀選摩西仲係領袖咧？一時間又見唔到佢，一時又出咗去，一時又上咗山咁樣情況，跟住咧就揾唔到佢咧，就缺乏信心。
記得咧就有位牧師同我講，佢話咧就佢有一間教會就做主任牧師啦。咁啊，每朝早9點鐘搭到正嘅時候咧，就教會一位堂委就打電話俾佢啦。早晨啊，牧師你點啊？幾好嘛咁樣。咁啊，開頭覺得幾好啊，即係開始翻嚟教會開術，即係理職啊，咁啊理身咁啊，每日都嚟問候下。原來唔係喎，日日都繼續打嚟嘅喎，咁樣。咁啊，覺得都即係好。即係講啲其實唔係好特別嘅嘢，嗰時又問依樣問嗰樣，其實簡單嚟講咧，就好似打卡咁樣，睇你係咪喺度。咁啊，後來咧就有一個嘅同工就同佢講：你如果覺得唔需要咁煩打俾你咧，我教你，你咧每日翻到教會早少少啦，8點9你打電話俾佢，咁啊打俾嗰個人，弟兄姊妹好嘛？你起咗身未啊？你今日點樣啊？有咩為你祈禱啊？等等等等。咁啊打咗幾日之後咧，冇打咧，佢又冇打俾你㗎啦咁樣。咁一個嘅唔信任，一個嘅咁樣嘅去想法，當然大家都好煩惱。咁咧就呢個故事當然係以前啲長輩講我聽啦。咁我記得我做青少年工作嘅時候咧，樓下咧就係辦公室嚟嘅。啲青少年咧好中意入我間房啊，即係失驚無神入嚟㗎啦。咁我哋又冇特別需要話約嘅。咁啊我哋通常裏邊幾間房打對面嘅，就唔會閂埋門，咁咪開，突然間入咗嚟嘅。咁有時我行開咗，佢哋入咗嚟坐低啊咁樣。咁一入嚟咧又傾偈講好耐嘅。咁啊當然我都樂意嘅。咁啊有時佢哋可能笑，點解頭先我哋嚟唔見你嘅咁樣？咁啊後尾我都發覺咗咁嘅情況，我就同佢哋講啦，記住你明白咧。我依刻唔喺度嘅時候咧，一定有緊要嘅事情做緊嘅喺另外一個地方你哋等待，放心嚇。咁當然今日我哋人咧就要對神嘅僕人咧有信任。佢對神嘅僕人，佢知道佢自己都係神自己所係揀選、所差派，佢哋都要向神交代，唔係單單係向一個嘅即係組織去交代。更加重要嘅係向神嘅交代，因為我哋向神嘅交代唔係講緊嘅工作上嘅交代，係整個嘅生命嘅交代。所以我自己都好大嘅反省。有時聽翻即係成個侍奉嘅過程裏邊，我哋唔係睇緊我喺教會裏邊我做咗幾件工作，完成咗幾多嘅嘢，係整個生命裏邊嘅交代。就算唔係喺即係退休嗰一刻裏邊交代。係緊係成個生命，就係喺天國喺神嘅面前嘅交代。呢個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要知道，我哋嘅生命係需要向神交代。所以當神係派遣你喺唔同嘅角色、唔同嘅崗位裏邊咧，我哋都要做好你自己。今日當然作為神嘅僕人，摩西佢要神嘅差派上山來回，你諗下佢都好辛苦㗎，係咪？上落落講起上山咧，我最近係上山，我發覺我有高山症，真係我初頭以為咧行路浮下幾舒服咁樣，但係開始個頭咧有啲嘅頭脹啦，最嬲尾咧作嘔啦，咁啊完全係高山症嘅反應，咁啊去咗3-4千公尺嘅地方，我初頭冇諗住咁高嘅地方，不過咧就唯有完咗之後落翻山咧就完全冇事嘅，咁啊我就感受到一個好似80-90嘅老人家。上斜路嘅辛苦嘅感覺，因為完全咧真係冇氣嘅。咁啊諗下，哇！摩西上山咁樣上落，佢都係好辛苦。我哋要體諒，我哋明白，我哋要等待，我哋信任。但係始終摩西都係神嘅器皿。但係如果真係百姓係去信靠神，佢就唔會因為摩西一時嘅缺席咧，心裏邊動搖。好啦，第二樣咧就係偷換概念，喺第2節嗰度、第6節嗰度啦。咁雖然咧當時瑞士有呢個嘅限制奢侈法，但係佢哋能夠成為奢侈品中心咧，係完全用一個偷換概念。偷換概念嘅意思就係話同一個嘅論證裏邊咧，表面上維持同一個嘅詞語名字，暗地裏咧就係慢慢改變咗佢嘅實質內涵。
咁佢哋係將一個嘅計時嘅工具偷換成為一個裝飾嘅珠寶。我戴嘅唔係奢華嘅珠寶，我只不過係戴緊一隻咧好似珠寶一樣嘅計時工具，隻錶咁樣啫咁樣。所以呢個昂貴嘅鐘錶咧，就咁樣係可以俾佢哋咧係即係繼續有一個奢華嗰個嘅物質。如果你話喺當時宗教改革裏邊，佢哋繼續過到一個奢華嘅生活，可以話佢哋繼續有物質嘅罪惡，但係佢哋咧用個屬靈嗰個嘅即係表達係去洗白咗佢哋內心或者呢種炫耀奢華嘅一個嘅罪惡。點解咁講咧？因為事實上本身係一個宗教信仰裏邊嘅偷換概念。最初嗰個嘅信仰嘅邏輯係咁樣嘅，佢哋一班清教徒，一班虔敬嘅人嚟㗎，敬虔嘅人，佢哋咧係敬虔嘅人要點樣啊？要去愛惜光陰係咪？因為現今世代邪惡，所以咧愛惜光陰嘅時候咧，特別喺加爾文嗰個嘅理論啊、預定論嗰啲嘅裏邊嚟講咧，就係我哋要努力係去傳揚福音。雖然係有預定係咪話邊個會最終係會得救？但係呢個喺神嘅手裏先知道，我哋永遠都唔知道。但係我哋唔可以話我哋唔做任何嘢咧，所以咧我哋咧就去得唔得救，最尾神會決定㗎啦。我哋唔使做嘢。人個想法啱相反，就係你唔知道，你要個個都要傳福音，就要努力去傳福音。咁所以你要愛惜光陰，努力工作，做得井然有序啊。咁但係咧就佢哋偷換概念就話：我而家戴咗一個好精準嘅手錶，我係一個咧係識得運用時間嘅人，我能夠代表緊我能夠好好嘅管理時間，我係會好好嘅工作，咁代表我咧能夠係蒙神嗰個嘅祝福㗎啦咁樣，咁咧就已經概念上偷換咗。但係呢班以色列百姓佢哋將睇唔見嘅神換成一個睇得見嘅金牛犢。當時就係因為加爾文咧覺得乜嘢都唔可以戴，手錶可以戴，因為手錶本來係幫我哋咧係去把握時間嘅。咁但係佢哋竟然變咗係一個奢華嘅一個嘅東西。所以跟住你睇到呢班嘅百姓，即係就係顯示咗人類嗰個嘅特性。罪性嘅最犀利嘅地方就係，當我哋唔去順服一個或者更高嘅一個條例嘅時候，一個嘅律法之後，我哋又唔敢公然去反抗或者用我哋咧即係去公開反叛佢，但係我哋咧係會用一啲曲解偷換嗰個嘅想法，能夠去咧係去遮蓋用冠冕堂皇嘅屬靈嘅藉口，我哋包裝咧我哋自己內心裏邊呢啲嘅罪污，呢啲嘅情慾，呢啲嘅係肉體嘅一啲嘅生活裏邊。呢件事裏邊你會睇到亞倫咧都有自己嘅問題，所以話百姓，但係亞倫嘅罪咧，亦係可以睇到佢點解係會即係容許呢班嘅百姓，甚至係講出嚟好啦，咁我哋咧就鑄造呢隻嘅金牛犢出嚟啦咁樣。你會諗到其實當我哋今日去敬拜我哋嘅神嘅時候，我哋都好似好容易為自己挑黑偶像，好容易為自己挑黑偶像。亞倫嘅侍奉係獻祭啦，係為班百姓獻祭。當百姓話：喂，我睇唔到神，我哋唔知點獻祭，我唔好獻祭嘅時候，亞倫點算咧？咁樣亞倫好似似乎好熱愛嘅工作啊，唔能夠停頓啊。咁不如我都好啊，做隻金牛犢咁大家就向住佢嚟獻祭，我又繼續有工作，我繼續能夠有服侍，又滿足到我呢個嘅身份，幾好啊咁樣。咁可能呢個都係顯示到亞倫自己嘅問題喺裏邊。今日我哋會唔會我哋都係讓我哋嘅侍奉成為咗我哋嘅偶像？只不過我哋係希望能夠好多人去跟從我哋，好多人咧係會即係。因為我哋嘅侍奉係要俾到我自己嘅滿足感喺裏邊咧，金牛犢代替咗一個真神，但係竟然就講係呢個名字係耶和華，假借咗神嘅名字為自己得到啲嘅益處，呢個亦可以叫妄稱神嘅名
神嘅僕人，我哋好留意，我哋侍奉嘅人好留意，我哋可能會做一件工作，我哋咧會做好多好多周邊更多嘅嘢，為咗咧更多人嘅參與，為咗更多人嘅可以去知道，為咗更多人咧能夠係好擁大，越做越大。但係嗰個本質上，希望咧更多人嚟聽到我嘅指揮，聽到我嘅帶領，呢個係好小心嘅事情。或者我哋會假借咗神嘅名字，我哋會係分配工作，我哋會咧係去做好一件嘅事情。有時我哋都會留意呢個侍奉係咪會我哋帶嚟咗一種自己，只不過係一種即係堆砌我哋自己呢個嘅功績咧咁樣。所以亞倫呢個嘅侍奉，某情況亦係崇拜緊自己。其實佢哋都係點解咧？佢哋係用緊自己嘅金銀啊，佢哋嗰啲嘅金屬金鏈啊，呢啲嘅首飾去鑄造咗呢個金牛犢。咁更加重要嘅係乜嘢咧？佢哋學習到埃及一門手藝，就係呢啲嘅金屬嘅鑄造。佢哋能夠鑄造咗隻好似藝術品一樣嘅金牛。因為金牛嘅學習鑄造喺邊度嚟㗎？埃及㗎。因為聖經學者同佢講嗰隻金牛咧，就係其實就係等於埃及嗰個嘅即係牛神嗰個嘅即係形象嚟㗎。雖然咧佢唔係叫嗰個名字，仍然叫翻耶和華咁，但係佢係睇到我哋自己咁嘅能力啊，我哋自己去做神啦，我哋自己可以咧係做好呢個偶像去敬拜。我哋唔需要咧係望住睇一個睇唔到嘅神，我哋睇到有揸拿同埋我哋自己係建築出嚟嘅，更加有滿足感，更加咧係能夠可以自我陶醉。咁呢個就係一個嘅偷換咗概念，偷換咗咧係要話神嗰個嘅即係嗰個嘅名義。當然佢哋喺一件事情裏邊咧，繼續嘅包裝。繼續嘅讓佢哋嗰個嘅情慾咧係去即係放縱出嚟。聖經裏邊你講做好金牛犢啦，就係擺喺壇前啦。亞倫就宣告聽日我哋就向耶和華守節，指住嗰隻牛啦向耶和華守節。咁於是第一日清早咧，呢個第5、6節嗰度講啦，百姓就點出嚟獻燔祭同埋平安祭，跟住就吃喝，跟住就咩玩樂啦。呢個嘅玩耍嘅字咧，係喺平行經文裏邊嚟講咧，即係就係佢哋一種嘅放蕩，一種狂飲作樂、脫去衣裳、縱情淫亂一個嘅即係玩耍呢個嘅情況裏邊。所以佢哋宣佈話係向耶和華守節，呢個又係一個即係偷換概念，但係裏邊卻唔係真正嘅敬拜耶和華。所以今日我哋睇到用好多嘅宗教嘅外表去掩飾咗自己渴望嗰個嘅玩樂、放縱嘅肉體情慾。當然玩樂嘅本身係空虛或者誘惑所造成，所以今日我哋真係要留意好多嘢，我哋會因着呢種我哋唔能夠喺神嘅面前睇唔到嘅神去尋求到呢種嘅神嘅説話，神嗰個嘅真係溝通，神嘅臨到我哋當中嗰種嘅滿足，我哋就會用其他嘅東西係去影響，尤其是喺社會生活上，你哋好多嘅誘惑。頭先我講世界盃開鑼話全城狂熱，跟住亦可能會心思思賭波我都睇波咁耐都估到邊隊會贏邊隊輸㗎啦，咁樣到一個咩贏輸啦，我唔識賭，不過我就係咁諗啦。咁起碼都會贏到啲錢啩咁樣。呢個好容易受到誘惑喺裏邊。咁但係呢啲係無底深潭，呢啲係會令到我哋咧泥足深陷裏邊。頭先我所講，我哋就會用好多嘅想法就去即係自己喺度開脫我哋自己想法，揾呢個藉口。係我唔係貪錢啦，我只不過咧係
支持嗰個足球隊啊嘛嚇，所以咧我就去即係落注裏邊嚇，同埋咧係因為咁樣咧就增加咧我投入響呢一個嘅賽事裏邊咁樣。我哋沉迷手機短劇或者我哋打遊戲機，我哋話：唉，點解咧？通常咩時候做咧？如果你係工作得閒嘅，你有得做咧，你嗰份工真係好得閒。但一般就未必咁得閒嘅，未必咁得閒。得閒你打機都俾人炒魷啦，係咪？通常係咩咧？有時我睇手機都會覺得忙完一日食埋飯，但係真係唔好坐啊，坐就身體唔夠健康啊。咁而家我食完飯會洗碗嘅，咁洗完碗都好啦，都有啲靜嘅時候，做咩咧？打下手機咯，係咪？好容易一睇，不知不覺咧，快1個鐘頭，慢慢睇咗2個3個鐘頭都唔奇嘅喎，即係人就好容易咁樣，好似失去咗時間咁樣㗎，去到嗰個手機裏邊，係咪？咁所以咧，呢種情況我哋可能講話，因為我忙好攰啊嘛，所以咧我就想輕鬆一下咯，睇下手機咯，係咪？睇下嘢啦咁樣。咁我哋咧就會一個好合理講放鬆，係神都明白我嘅咁樣。另一情況可能我哋會網上購物，安慰我哋自己。點解網上購物啊？因為網上方便啦，同埋咧我可以揾到格到價啊嘛，而家撳個掣就好睇到啊邊個最平㗎啦咁樣。咁啊同埋好抵㗎嘛咁樣，所以買完之後咧覺得哇嗰個心態上咧都係好似應該咁做㗎咁樣，因為咧慳錢啊，慳到錢啊。但係你會發覺你不斷買咧，越嚟越多累積咗。我發覺可能有啲人咧，即係屋企裏邊好多包裹都未拆㗎，因為佢知道買乜嘅。不過啲人唔等使嘅啫，不過擺咗喺度。咁啊哇幾多包裹未拆擺晒喺度啊！咁啊一路堆積一路堆積。咁其實係想填補呢個內心空虛對物慾嗰種空虛。所以呢個係向耶和華守節，其實背後有一個不能滿足嘅一個嘅心情喺裏邊，要揾呢啲嘅玩樂係去取代咗我哋能夠真係聆聽同神嘅關係，所以呢個係我哋要留意嘅地方。所以對受佢哋嗰個係付出沉重嘅代價。喺第7到第10節嗰度，耶和華同摩西講：你落去啦，佢哋已經敗壞啦，佢哋咧係偏離咗我吩咐嘅道啦。咁跟住就話呢班係咩啊？呢班係硬着頸項嘅百姓啊，一個好負面嘅評價俾佢哋。跟住仲話你唔好捉住我啊！我而家嬲到不得了，要滅絕佢哋啊！咁呢個咧就係耶和華神講。呢個金牛犢嘅陷阱係帶到佢哋即係嚟到咁嘅情況。佢哋仲以為自己係冇犯罪，仲覺得自己咧係即係能夠可以咧即係更快更及時去解決自己面前嘅憂慮，或者係解決咗好多等摩西唔使點樣帶領我哋咁麻煩，我哋自己都識行啦咁嘅情況，偏離咗神吩咐嘅道，就等於失去咗神嘅同在。神吩咐呢個10誡個律法，佢哋唔係去限制我哋嘅自由，而係希望我哋喺危機四伏呢個路程裏邊，呢個人生路程裏邊係保護我哋嘅。佢哋呢個嘅好似係一個欄杆啊，但係呢個欄杆係圍欄，係保護我哋，唔係困住我哋。但係可能我哋會覺得係困住咗我哋，所以我哋好想咧突破呢啲嘅聖經嘅教導，突破咧即係神嗰個嘅即係道理喺裏邊。但係耶和華神就話你太快偏離我嘅道，同神就係建立唔到一個親密嘅關係，就一點唔想聽神嘅聲音，跟住又唔想聽到神咁多嘅説話，跟住咧想自己走前面嘅路程，佢哋失去咗神嘅保護，失去神嘅引領，呢個係今日呢個佢哋嘅問題。當然另外佢話呢班係硬着頸項嘅人，呢個係佢哋會受災嘅原因，因為點解咧？當時佢哋講緊當場啲牛啦，佢哋即係最硬頸嘅牛啊！佢又唔聽主人嗰個拉扯啊，嗰個嘅即係帶住啊，咁只能係拉個方向，佢就走去第二個方向啲牛，甚至咧可能情願咧係跳落山崖都唔願意咧係俾呢個主人咧係去即係帶領住。呢個係
硬着頸項。佢咁樣形容呢班嘅百姓硬着頸項，一個好負面屬靈嘅標記，本身係一種羞辱嘅一個嘅即係講法。今日當然我哋仍然都可能好硬頸。我哋對於我哋嘅沉迷，我哋一個嘅地方，頭先講可能賭波，可能係去淘東西，可能咧係通宵打機睇短劇，或者係我哋好多自己想做嘅事情，一路好沉迷喺裏邊。甚至我哋家人提醒我哋唔好咁樣做，我哋都聽唔到，好似硬住條頸唔肯去聽。甚至聖靈好微小嘅聲音同我哋講夠啦，停啦，我哋都好似冇辦法咧係回頭一樣。呢個係罪嚟㗎，因為當頭先所講前邊嘅情況，一路講緊放肆嘅百姓唔願意被神嘅帶領，唔願意俾神嘅僕人嘅帶領牧養，跟住佢哋喺當中，佢哋去放縱情慾，佢哋假借呢個敬拜嘅名義，係去用其他嘅方法係滿足佢哋自己，佢哋呢啲喺神嘅眼中係一個罪。罪當然嚟到懲罰，但係你覺得懲罰神係特登懲罰？呢個後續大家會知道啊。喺呢個嘅32章後邊咧，佢哋咧摩西落到嚟之後咧，就見到咁嘅情況就好憤怒啦，就打碎咗個法版啦，跟住焚燒咗金牛犢啦。咁跟住吩咐利未人咧，就將用刀殺死咗3000個呢啲即係帶頭嘅百姓啊，甚至後來百姓啊遭到咗瘟疫啦等等，呢啲好似好血腥或者咧好殘忍一啲嘅即係懲罰喺裏邊。你會覺得哇，神咁樣咁嬲咁大嘅懲罰啊咁樣，但係我想你講罪，呢個係罪嗰個毀滅性，唔係神嘅毀滅啊！大家要分得清楚，唔係神去毀滅我哋，係罪帶嚟我哋自己嘅毀滅啊！點解咁講咧？因為神嘅烈怒當然係神嘅嬲怒，但係你要明白神嘅嬲怒係因為佢屬性，係因為神係聖潔嘅神。呢個聖潔必定要彰顯嘅，一彰顯出嚟，人係冇辦法承受嘅。唯有係一啲真係手潔心清嘅人、清潔嘅人，就我哋會體會就係光入到嚟黑暗裏邊咧，唔會再有黑暗嘅，冇可能咧，大家會同時間共存嘅。光入咗嚟，黑暗就驅散咗。又等於呢個聖潔嘅神面對呢個罪惡嘅時候咧，係冇辦法容許罪惡喺神嘅面前。如果你講呢啲罪惡呢啲嘅人，係可能咧就喺神嘅面前咧係去站立不住啊，滅絕啦。但係咪咁樣？我哋每一個人都冇辦法喺神面前咧係去站立得住咧。但係感恩嘅係神係讓耶穌基督俾我哋一個嘅中保，係救贖我哋。耶穌基督嘅釘身十架流出寶血，但係一個救恩，係俾我哋有一個嘅機會，係向主耶穌基督去禱告、去認罪、悔改。因為今日每一個人成為基督徒，你都要去向主耶穌基督認罪悔改，又要求赦免，得着佢呢個嘅寶貴嘅救恩救贖，以至我哋能夠咧係坦然無懼嚟翻神嘅面前，嚟翻施恩寶座嘅面前。所以呢個係神已經係俾我哋一個好好嘅一個嘅即係憐憫，因為聖經講神係施憐憫嘅神，神咧係即係施慈愛、好憐憫，佢唔願意咧我哋係咁樣去被滅絕。有一個我哋仍然有一個咁嘅機會咧，係去翻神嘅面前。我哋所以今日我哋睇段嘅經文，最終我哋明白。罪一路係會纏繞住我哋，但係罪係可以解決。只要我哋喺神嘅面前，主耶穌基督面前認罪悔改，你就能夠坦然無懼嚟神嘅面前。所以今日我哋如果教會要追求復興嘅時候，我哋都好樂意去認罪悔改。但係我哋如果我哋心裏邊仍然好硬住頸項，仍然咧唔願意去聽神微小嘅聲音，呢個嘅復興嘅路係好難睇到曙光嘅。一係要全體嘅百姓、全體嘅人都明白神嗰個嘅威嚴、神嗰個聖潔係值得，係要我哋係知道恐懼嘅。但係同時間我哋要知道神嘅恩典、神嘅慈愛係救我哋。
我哋好簡單，我哋有做錯嘅事情，我哋去認罪悔改，神一定係幫助我哋。你話我啲嘢認唔到，我哋改唔到㗎，嗰啲認到改唔到㗎，係唔係咁樣咧？你睇唔到神嘅能力，實在神嘅能力好大啊！你認為嗰啲上咗賭波癮或者咧係手機癮或者甚至性癮或者其他層間唔同嘅乜癮都好，神嘅能力係夠我哋用嘅，係能夠斷絕我哋呢個嘅罪惡㗎。你要相信，但係我哋要認罪悔改，回轉向翻神嗰度，佢讓百姓再有機會咧係被神帶領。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喺今日呢段嘅經文裏邊咧，係能夠真係坦誠係面對我哋自己屬靈嘅生命，唔好遮遮掩掩、偷天換日，瞞得過神，瞞得過自己，瞞唔到神。我哋求主幫助我哋坦然無懼嚟到神嘅面前，係求神俾我哋能夠有清潔嘅心、正直嘅靈，繼續走前面嘅路程，係同心祈禱。所以恩主，我哋感謝你，因為你自己知道我哋喺罪中打滾，但係你知道我哋係軟弱無力，你願意用你自己一個嘅即係救贖救恩嘅力量，成為我哋自己嘅幫助。好似我哋能夠可以繼續嘅藉着認罪悔改嚟到面前潔淨我哋自己，就係再一次喺神嘅面前同你一同嘅走前面嘅路程，你嘅同在，你嘅一起，我哋咧係去感受到呢種無比嘅力量關懷。求主幫助我哋，可能我哋今日仍然係有啲情況，我哋唔敢面對面喺神嘅面前，或者我哋係有羞愧，或者我哋有膽怯，或者我哋係有即係罪性，但係我哋知道你係願意寬恕原諒我哋，更加俾力量我哋改變我哋自己，又讓我哋能夠喺你面前係去懇誠嘅敞開我哋自己，被你所清理，被你所修正。我哋咁禱告交託，奉主耶穌名求，阿門。請會眾起立，同唱世紀頌讚331首，成為我異象。中王成為我異象。
位來賓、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再一次代表教會歡迎大家參加今日午堂崇拜。想問下當中咧有冇第一次參加我哋尖浸午堂崇拜？請舉手嚇。好，第一條友歡迎你。仲有冇咧？喺1樓嘅，其他地方3樓嘅有冇咧？係啊，小禮堂副堂有啲舉手，我哋朝來會見到你嚇。咁我哋都歡迎你繼續參加我哋嘅聚會。喺我哋隔離左右都彼此歡迎，好嘛？我哋都能夠咧同樣今日一齊嘅敬拜主，都係神俾我哋恩典嚇。好，咁我哋咧就繼續睇一啲嘅事情啦。咁首先咧就係今日係6月第3個禮拜父親節嚇。咁恭賀咧在座各位嘅父親父親節快樂。好唔好？父親都起立啊嚇！咁我哋咧就父親起立，我哋俾啲掌聲啲父親嚇。好，咁請坐。咁我哋都能夠係響用心裏邊大家去彼此嘅支持。好，咁禮拜5早上咧，我哋有認罪悔改嘅祈禱會，我都好盼望大家咧能夠去抽空參加。頭先我講咗個邊度咧，個目標都係要參加悔改祈禱會嘅嚇。咁我哋都係希望做到件事情。朝頭早7點半，禮拜5用45分鐘嘅時間啦。咁我哋咧就好開心嘅返工啦，可以嚇。所以我都鼓勵大家能夠去參加，因為為咗自己，為咗整個教會，我哋係同步，我哋好盼望能夠睇到神嘅榮耀、神嘅復興臨到我哋教會，我哋做事有力量，我哋能夠有屬命、有活潑嘅生命，我哋同人去相處，我哋能夠有神嘅説話係去光照。好，咁跟住咧，禮拜3晚咧就有呢個嘅教會祈禱會，7點半復興我心，我仍然都係盼望大家參加。當然啦，如果你唔能夠可以嚟到教會裏邊，即係實體咁樣參加，我哋就可以歡迎你可以掃描個 QR code，同時間同步係進行嘅，冇錄播㗎，係同時間。咁我哋可以喺你自己地方裏邊方便嘅時候一同嘅參與。咁今個禮拜3晚有張志傳道咧，係俾我哋有信息，有神參與嘅生活呢個咧係好重要。以至我哋有一同嘅禱告，一同嘅為教會嘅事情禱告啦，為到香港、為到世界嘅需要禱告嘅。好啦，咁2026年嘅大專實習生計劃咧就準備7月開始啦。我哋特別係俾即係今年應考嘅 DSE 考生啦，同埋大專嘅即係團契團友一齊參加嘅。咁人數唔多嘅，不過如果即係你哋有一啲嘅介紹當然係信徒啦，我哋係可以一從嘅係參與，因為呢個嘅實習嘅所以嘅計劃咧，就係其實好似就一個教會嘅同工一樣嘅。咁佢哋咧就係朝9晚5或者甚至更長嘅時間咧，一齊喺當中咧一齊去學習嘅。咁我係一個好好嘅侍奉嘅體會嚟嘅。好，咁跟住咧就係有一個嘅即係呢個週間嘅主學啦嚇，咁係一個新約概論，咁有梅靈牧師同埋海微傳道啦。喺6月到8月期間，週6上晝10點半到12點鐘，係有呢個嘅即係新約概論嘅學習。歡迎弟兄姊妹咧係報名參加嘅，已經上咗第一堂，而家可以咧繼續參加。差傳咗有2個嘅訪宣啦，喺10月份有泰北緬民嘅訪宣，係當地嘅緬甸難民，我哋服侍佢，可能係有醫療上或者係當其他嘅關顧裏邊咧係服侍嘅。咁另外咧就係喺11月份有柬埔寨金邊嘅訪宣啦，我哋特別係接觸呢啲嘅當地嘅年青人咁佢哋咧都係需要我哋關心同埋咧係鼓勵支持交流。另外咧就都會去到貧民窟裏邊咧係接觸一啲嘅即係居民啦，我哋服侍佢哋去關心佢哋，用基督嘅愛係去表達。所以咧就呢2個嘅訪宣團已經開始報名嘅，咁大家詳情可以睇秩序表裏邊可以咧就一齊嘅參與呢個嘅訪宣。好啊，咁謝理會之後咧就係會繼續響小禮堂舉行呢個喺個崇拜之後會舉行呢個謝理會響小禮堂舉行。呢個特別留意啦，第一小禮堂埋洗手間嘅工程因為咧我哋響7月份開始咧樓下嘅小禮堂同埋周邊嘅即係洗手間，我哋會一個都算幾大嘅工程首先講小禮堂啦，我哋係即係開始7月份開始咧就做一個工程，將來就唔係而家小禮堂嘅樣噶啦。如果你好想留念咧，你把握呢1個禮拜時間影翻幅相
即係呢個純粹咁樣講俾大家聽，唔一定需要嘅。咁啊，另外一方面咧，就呢個真係要留意啦，因為洗手間嘅問題咧都係好影響我哋嘅。不過我希望講完之後咧，你唔好第時咧就未祝福就已經落咗去樓下排隊啊。咁咧就首先講咩咧？7月份開始咧就係男洗手間地下喺度啦，就會停用啦，即係冇一格係男廁㗎啦嚇，而女廁咧就部分開放。咁啊，因為我哋要做工程，但係我哋保留女廁一部分咁樣。咁啊，當然教會裏邊咧4樓啊、5樓、8樓咧都有洗手間，不過嗰係少數啊。咁啊，好少嘅廁格。咁嗰度咧就係我哋都唔盼望大家湧去嗰啲地方裏邊，咪真係你諗住10點10去排隊排到11點半先嚟到，咁就唔係幾好啦。咁所以我哋又提醒安聯大廈3樓啦，洗手間啦，我哋嘅呢個安聯中心又可以用到啦。咁啊，特別提醒啊，如果你經過 K11啊、對溫啊啲大商場啊、去洗手間啊，或者金馬倫道，大家知道邊度有咧，就大家互相通告嚇。咁啊，真係係帶嚟不便嘅。咁但係咧，我哋都要去忍耐，為咗教會我哋一個嘅即係裝修，將來嘅洗手間咧，你哋一定話一聲嘅嚇。咁咧就所以咧同埋小禮堂嗰個嘅即係多用途嘅禮堂咧，係俾我哋嘅教會嘅工作更多嘅發展，同埋一個更多嘅更好嘅一個嘅服侍啊！所以都大家為到啲事情祈禱我哋首先從自己內心裏邊咧要有忍耐係去包容。好，咁我哋咧就一同嘅起立，我哋同心祈禱。所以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你自己嘅愛係長闊高深，以至你知道我哋只不過係真係容易軟弱，容易咧係去退縮，更加咧係容易陷入喺罪裏邊嘅人。但係你自己嘅愛嘅恩典係夠我哋用，你已經係喺創世之前已經係預定你自己嘅愛子耶穌基督嚟到嘅世上嚟成就嘅救恩，所以我哋能夠喺到耶穌面前成為我哋嘅美好中保，再一次能夠得着呢個永恆嘅生命。更加我哋凡事可以係去禱告，藉着耶穌嘅名可以尋求你嘅寬恕、原諒、赦罪，而且我可以繼續嘅坦然無懼嚟到面前，求主幫助我哋。今日我哋願意成個柔軟嘅心，敞開我哋自己，唔好硬着頸項，唔去聽神你嘅説話，以至好似當日嘅百姓係遭到呢個災禍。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我哋更加願意成為一個建立一個被你使用一個有真係做鹽做光嘅一個明亮嘅燈台嘅教會。求你親自嘅看顧，讓我哋咧冇邁向一個復興嘅路程嘅時候，求主就係與我哋同在，去激勵我哋，你自己嘅愛臨到我哋，能夠去化解融化我哋內心嘅僵硬，能夠去改變我哋呢啲嘅罪污，能夠洗清我哋自己嗰個嘅不潔。求你親自嘅看顧，帶領我哋更多嘅喜愛禱告，喜愛嚟到你施恩座前，喜愛讀你嘅話語，以教會嘅祈禱會、教會嘅主日學，我哋都能夠繼續弟兄姊妹努力嘅參與，能夠咧成為我哋自己一路成長一個嘅好好嘅地方。求你親自嘅帶領，今日嘅崇拜再次獻上感恩，讓我哋能夠真係響主面前敬拜侍奉主，歸榮耀俾你，係我哋自己嘅福氣，我哋去把握珍惜。我哋咁樣禱告感恩，係奉耶穌名求，阿們。請各位同唱讚美詩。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與交通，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們。
唱世紀頌讚469首，我們蒙召為神子民。會眾在座位默禱，待詩班退席後散會。